自由女神像除咗象徵住美國嘅自由同民主，亦象徵住移民嘅希望同埋夢想。自由島旁邊嘅愛麗絲島喺1892年到1954年間就係美國聯邦移民檢查站。喺呢62年，有超過1700萬移民曾經喺呢個島接受甄別。佢哋會接受健康、法律、身份嘅檢查驗證，通過嘅咧就會獲得美國居留資格，進而成為美國公民。如果冇通過嘅咧，就會被暫時拘留，然後遣返回國。所以咧，愛麗絲島亦被稱為希望之島同埋眼淚之島。可以想象啊，當時嘅外國移民背井離鄉，乘坐輪船經歷咗漫長嘅旅程。當佢哋進入紐約港，睇到巍峨挺立嘅自由女神像，心情係何等激動，但係又何等嘅忐忑不安。此情此景，不禁令我諗起咗許冠傑嘅經典粵語歌《鐵塔凌雲》。自由神像在遠方迷霧，山長水遠未入其懷抱。